每星期，公子們都讓風將佢哋嘅情吹到一個女神身上。公子多，情歸何處？公子小姐。好咁啊！今次咧公子會翻嚟咧，我哋啲公子小姐啦。咁啊，因為咧我最憎嗰個係暑假過咗啦。咁今日咧冇咗個 hello 咁樣，係真係爭啲。我得㗎。你1、2、3 Hello，好明顯走晒音啦，唔得。走音啊！好啦，咁啊，我哋揾咗咧，咁啊，其中一個Summer Lovers 咧上嚟啦，同我哋傾偈嘅。咁咧，佢就係阿毛妹啦 ，Amy 阿火火嘅死敵啦 ，Amy Chiu 係啦，坐佢隔離我真係。好似兜巴咁，係啊，講到咁樣。我曾經有諗過咧，今日咧，不如我唔好嚟啦，我叫阿 Marco 嚟。點解咧？等阿 Amy 一個。係喎，你好中意 Marco 喎，覺得好得意。Marco 都係嘛，好得意啊。Marco 中意寵物，點解我唔中意佢？即係成日當男朋友係寵物。佢唔係嘅，其實。其實我唔係嘅。不過今日俾你澄清。尊重佢哋嘅。係啊，不過首先就當然都講一講 Amy Chiu 先啦，因為平時就咁講係毛妹咁都冇講佢真名嘅。其實 Amy Chiu 咧就即係點解叫佢毛妹咧？因為佢真係跳芭蕾舞嘅。係。實質佢係跟黃人曼嘅。佢唔係跟毛妹嘅，嗰個先慘嘅，俾我哋屈嘅啫。係啊，咁啊，黃人曼都好出名啊，香港。但係可以聽佢講下喎。係啊，即係你話佢跳芭蕾舞，佢唔係嗰啲玩下玩興趣。係咯，喂，即係你唔係呃人㗎嘛，係咪啊嗰啲？我唔係呃人㗎。因為好多時候咧，有時我識到啲女仔，你中意做咩？我中意畫畫啦，咁樣。咁你即刻願聽其詳畫乜嘢㗎嘛？作家都係，係嘛？作家都係，係啊，嗰啲唔係叫作家，我平時中意寫下嘢。係啊，寫下嘢啊，係啊，即係嗰啲咧。就寫日記咁樣咯。日記都blog 咋，唔係嗰啲，我喺 Facebook 又發咗個 status 咯。係啊，我寫得辛苦到咧。唔好意思，我等我寫嘢先，我開個 Facebook 寫 status 就係寫嘢㗎啦。你嗰啲係點樣㗎？跳芭蕾舞？芭蕾舞係分首先係8級啦，咁跟住再上咧就有5級 professional grade 咁樣嘅。哦，即係8級再加5級 professional grade 嘅。係啦。其實我成日都想問啲芭蕾舞嗰啲咁多級係點分嘅？即係你做到一字馬就1級，跟住轉咗4個圈5級㗎嘛？好似運動拳點考啊？打個拳跟住俾你彈琴係啊嘛，你彈到啲幾難嘅樂章咁，你應該都係咁上下嘅。其實係每一級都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嘅。係啦，要做咯。咁譬如話去到8級有冇一個最經典嘅8級呢個動作？8級就係有個空中一字馬，就係一定要做得好好咯。哇！空中一字馬，咁你同蘇頓嗰個騰空一樣。我係考晒8級，再考 professional grade 咁樣咯。哦，係啊。professional grade 去到第幾級嘅？第4級。哇！係啊，爆燈㗎咯，第5級㗎咯。係啊，第5級就係真係好勁㗎啦，咁樣。咁因為我去到嗰度已經係 Form 7啦。哦。係啦，咁所以 Form 7你已經做到呢樣嘢啦。係啊。哇！咁係咪先？8級就已經係空中一字馬㗎咯喎。咁你去到 professional grade 4級嘅應該係水中一字馬，即係咩？空中漫步、空中 moonwalk 㗎啦，你要做。係。唔係，其實咧啲人就成日都話咧點樣要着足尖鞋咧？一叫諗起芭蕾舞就隻腳只要掂地。跛腳嗰個嘛。係啦，咁其實咧就 grade 8都唔使嘅。去到 grade 都唔使，就 professional grade 第1級就開始。就開始就要係啦，即係 point toes 咁樣。point toes 督住地下啦。係啊，我以為小朋友學嗰陣時已經要嘅添。梗唔係啦，因為呢一個係要 train up 咗你啲 muscle 啫嘛。係啊，咁樣咯。咁好啦，去到grade 4咁樣，grade 4係要做啲咩動作咧？grade 4好簡單嘅就因為其實佢主要係教你嗰啲我哋叫 adage 啦，係法文嚟嘅，咁就係嗰啲柔韌度咁 muscle hold 得點。譬如咧，有時你隻腳咧，有啲人咪舉起可以喺隔離個頭隔離，其實喺隔離個頭嗰度，唔係自己個頭嘅隔離，喺自己個頭隔離。咁其實唔係話個筋軟唔軟，因為其實大家都一定係軟㗎啦，而係你個 muscle 點樣去 hold 到，就好似你隻腳，你而家就算係90度咧，你個大髀嗰個肌肉都抽筋㗎。係啊，所以即係個 muscle 嘅力量嚟喎，力量㗎。呢個都同京劇又係咁樣嘅喎，即係京劇咧有啲動作咧就係佢提咗個腳喺度啦，hold 住唔喐，然之後 hold 到你拍手掌，拍到你停為止，佢先放翻落嚟。而佢面不改容，面不改容，即係所以話點解好早嘅時候京劇已經係被列為即係藝術嘅表演咧？就因為佢好多呢啲高難度嘅動作咧擺咗喺裏邊，就好似芭蕾舞一樣咯，所以藝術成分高好多，因為你要好多時間先鍛鍊得到啊嘛。即係去到專業級就唔係考你花式，唔止花式應該話係考埋你唔止靚，仲考埋力。嗰啲叫咩？堅持力度、有韌度、啱啦。忍耐力啦，同埋其實芭蕾舞係好多樣嘢咧，係俾個表去填計計埋埋，即係
呢個部分5分，呢部分5分，咁你就攞幾多分，咁夾埋100分嘅。咁近年來即係之前咧就主要係考你嘅 technique 啦。咁咧其實佢 technique 係有分3 part 嘅。第一 part 我哋講 adage 啦，就係法文嗰個字啦。咁就考你嗰啲腳舉得高唔高啊？要幾耐啊？係啦，舉到幾耐啊？震唔震啊？turn 唔 turn out 啊？咁樣。第二咧就係 jumps 啊。即係跳啦，係啦，跳啦，你跳得高唔高啦？彈得高唔高？哇，係喎，係啊，你個空中可以喺上空可唔可以停一停先落嚟啦？好似隻鹿咁樣噶嘛，好似一隻鹿咁樣。係啦，同埋第3就係講 turns 啦，轉圈。咁我哋就譬如 double turns 啊，或者係由呢度轉到去嗰度咧，咁其實最好考你個中間嗰個重心位，你攞得好。我上年咪歌劇團咪要轉咯，轉一個圈啊！哇，轉到我幾辛苦啊！一個圈都好難轉啊，原來。有啲人係不停轉啊！我見過睇電車上 YouTube 見咧，有啲咧係嗰隻個摁一摁就轉，摁就轉。係啊，就係呢啲。幾十個轉好似個陀螺咁樣喺原地不停咁轉，好好睇嗰啲。好似轉到3個圈就成日喺度稱王稱霸㗎。唔係啊，嗰啲係好難㗎啦。3個圈咪一次過轉3個圈難啦。有啲轉一個圈，摁一摁轉一個圈，再摁一摁轉一個圈，係咁不停。嗰啲好摁，嗰啲係考你個 muscle 點樣 control 咯，係因為你隻腳不斷要吊起，不斷要用下邊嗰個力去壓上去咧。咁你轉咗幾多圈咧？我哋最多。其實好多個都得㗎，因為你不斷日日練咧，你係會轉到咯。咁而家你係咪仲係會練轉圈嘅咧？而家都會嘅，係啊，都會。冇嘢做喺屋企就轉下啦，咁啊。因為睇電視一路咁樣。你跳開芭蕾舞嗰啲人咧，去到一個比較 spacious 嗰啲地方，大啲嘅空間咧，你就忍唔住要跳啊去轉咁樣嘅咯。好奇怪。咁你哋好忍唔住。喂，樓下大堂依家冇乜人，一落去使乜轉翻兩嘴？好鬼煩嘅啫，入球場睇波我唔得閒，小心行過籃球場㗎。救命啊！即刻又有排屋啊！真係咁樣嘅。係咯，好似你哋對住個咪都忍唔住講嘢。唔係㗎，我哋唔係。冇啲咁嘅嘢，真係我哋唔中意講嘢。冇嘢，唔係中意講嘢。哦，咁而家你又點解唔做一個芭蕾舞，即係芭蕾舞蹈員咧？因為去到 Form 7嘅時候要考 A Level 啊，咁我覺得全神貫注。如果你要，因為嗰陣時我都攞緊獎學金嘅，但係如果你要再保送你去外國咧，咁就會你要全程投入去成為一個芭蕾舞蹈員咯，咁就唔好讀大學咯。咁就好似一條路發展咗，咁因為而家已經可以做老師啦嘛，咁就想俾多條路自己發展，有冇其他嘢可以讀到個 degree 啊，讀到大學啊？哦，咁所以結果你就做讀 degree 啦。係啦，走咗去。你個 degree 係咩嚟㗎？讀 graphic design 你 graphic 嘅咩？你係咩？係啊。但係我讀到下好唔中意，所以我識好多女仔咧。你俾人踢咗出校㗎？係咯，半途而廢啊你！你係俾人踢咗出校咯，明顯係邊有半途而廢㗎？梗係啦，你啲 graphic 啦，嗱口震啊嗱。你點解 graphic 可以讀到一半走咗㗎？我唔中意啊，讀到一半我就好唔中意啊，入翻學就好似行屍咁，因為我覺得咧讀 graphic 係你無論幾努力咧，你個 sense 冇嘅話就冇嘅。我係一啲好冇 sense 嘅人嚟嘅。哦，係啦，睇得出。係啊，我中意畫畫，但係我對呢方面嘅 sense 係真係零。我又未見過你畫畫喎。係咯，我哋見過阿塔圖花畫畫啫喎。好，嗱，唞一唞先，你俾啲畫我哋睇下先啊，一陣就睇下究竟佢畫啲嘢有幾靚啊。
公子小姐。好，我哋會將佢啲畫作放喺網上俾大家睇啊！嗱，一個人嘅藝術嘅造詣唔可以咁多方面發展嘅，你能夠成為咗一個舞蹈員，其實已經好難㗎啦。我已經覺得好好啊，因為真係要經過鍛鍊，真係要擺心機㗎。好似多元智能咁講，你啲肢體動覺係好過你嘅啲畫畫。係啊，動覺啊真係。你嘅手腳天生就係一個芭蕾舞蹈員，以芭蕾舞蹈員你個撩瘦嘅腳同埋撩瘦嘅手啊，已經係天賜嘅。係啊，如果我見過芭蕾舞蹈員，你係最靚嗰個添啊！真係啊，唔係最靚嗰個。感動喎！而家呢個，其實我跳芭蕾舞嘅時候咧，隻腳係好粗嘅。嚇，係粗得好。跳芭蕾舞啲通常都好粗嚟嘅腳。你隻腳而家好幼因為我幾年冇跳啦，已經係啊，所以就我爭咩啊？爭好遠嘅咩？因為肌肉啊！但女人嘅腳粗咗可以瘦得翻嘅咩？我遲啲有機會俾你睇下，我以前隻腳真係好粗。舒華辛力加咁啊！大約啊，由大髀粗到落腳眼咯。即係一條咁樣咯，冇節位嘅。係啊，直情係連我以前嘅芭蕾舞老師啦、朋友啦，同埋平時識嗰啲朋友咧，都喺度話我隻腳粗㗎。但我真係唔信會縮翻細，可唔可以？尷尬，而家可以睇下。其實而家都粗㗎嘛。唔係啊，我真係唔係喎。好緊張。睇下先啦。點會粗啊？邊度粗哇！你腳啲咁靚啊！而家都叫粗啊！呢一腳全啊！呢一腳真係身家嗰啲靚。我哋好窮嘅啫，我哋呢啲好冇錢嘅啫。真係淨係好修長嗰隻腳。係啊，以前係其實靠真係啊，真係補翻你個樣唔少嘅，真係隻腳。好在隻腳咋。幫你唔少手啊！多謝阿媽先。如果唔係我冇講佢個樣，我一開始嘅時候都形容過嘅，佢係有少少似係咪 Mickey 啊？楊愛緊啊，Mickey 開心嘅高版嘅 Mickey，高版嘅楊愛緊嘅，都似嘅。佢有性格啲啦，因為 Mickey 就冇佢咁有性格，因為佢高高瘦瘦啊嘛。咁啊 Mickey 就少女啲，佢就高高瘦瘦唔同啲。同埋嗰啲真係睇你瞄嗰輯相都選咗幾靚噶啦。嗰輯相因為黑白色啦，同埋係有蒙蒙地係嘛？真係好蒙其實。所以幾靚啊！係啊，同埋可以 mix 到芭蕾舞啊嘛。咁一嚟芭蕾舞就有自信噶啦個人。但係同埋佢係一個即係好抵錫嘅。佢一上到嚟今日已經有嘢食帶俾我哋。係咁，好好嘅。其實啲規矩咧，我亦都希望以後每一個都會咁樣做咯。唔係啊，呢啲即係呢啲女仔真係有禮貌啊！呢啲有家教，係啊咩？係啊，呢啲真係家教嚟啦嘛！呢啲仲要係啊，攞俾我哋限量版，唔係限量版問題。佢個説話，你咋？佢個唔係 uncle。如果淨係得你一個，我真係買支白蘭地俾你嘅。咁佢一攞嚟嘅時候，佢就哎呀呢個好好食㗎，咁啊點好食啊？咁佢話限量㗎，係啊，我係紮住馬咁去搶翻嚟嘅，為咗你哋三位公子。嚇！真係咁誇張嘅咩？因為佢限量版㗎，佢每一日即係佢係疊咗幾個咁樣咯。咁我冇紮馬嘅，我排到去即刻我要一個咯咁樣。點解講到啲嘢咁唔吸引嘅咧？問佢有咩好食，佢話咩？限量好食㗎咯。以前限量版，原來去到就我都係求其指嘅。又冇食過嘅之前係。係啊，好食嘅。有咩特別咧？呢個係佢嗰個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佢唔係話真係好甜，但係比較嗰個滑個程度好高。因為 cheesecake 嚟嘅。係啊。不過你又得意喎嗱，你跳芭蕾舞啦，即係跳到 professional grade 啦，咁然之後咧，跟完之後就會買啲酒店裏邊嘅 cheesecake 俾我哋啦。但係你中意嗰個男朋友，我哋見過嗰個咧，肥肥又肥又矮，但係你話靚仔嗰個咧 X 嚟㗎啦已經。X 啊！即係你一個咩嘅女仔嚟㗎？我想即係你平時你由細到大係家境係點樣嘅咧？小康啲咯，其實。即係住唔係住私人樓嘅。住私人樓嘅，但係就其實獨女嚟嘅。我有個妹妹嘅，細我1年。都係做空姐喺國泰。係咩？點解呢個樣？好似樣㗎，我同佢似樣。有冇相睇咧？一陣俾你睇。係啦，咁我同佢似樣到係有個人行埋嚟同我講嘢咧，講咗一輪，即係講咗成分鐘，佢突然之間發覺嗰個唔係我阿妹，然之後就走咗。真係咁似咯，咁似樣啊！係啊，細個可能似啲，大個就冇乜咁似啦。幾特別喎！咁兩姊妹主要做啲咩嘅咧？平時我同我妹好中意傾偈嘅，係啊，即係因為大家相差1年啦，同埋大家咧係同一類人咯，係啊。即係又傾下，阿妹，你今次呢個男朋友幾似史立沙喎？中意啲嘢係咪一樣嘅咧？中意啲嘢都似。有冇試過交換男朋友咧？冇，即係得個男朋友交換男，即係有啲係咁樣噶嘛。第二朝醒咗，嚇你唔係家姐，你係阿妹，嗰啲咧，係啊，呃你啊。嗰啲係男朋友最想嗰啲嘅啫，但係俾你知道嘅，知道我哋諗咩添。
你啲扮嘢我哋唔會信，但係佢中意嗰啲男仔同我中意嗰啲好唔同嘅。咁有冇一齊爭個男朋友咧？你估或者一齊中意嘅一個男朋友？冇啊，因為太唔同啦，係啊。佢中意啲咩咧？佢中意嗰啲啊係殷勤到你覺得會打爛陣嗰啲咯。哦，咪就係寵物咯，咪同佢一樣咯。係咯。嗱，佢嗰啲殷勤就係嗰啲。點啊，火火？哎呀，我屬豬咯嗰啲，我就哇，真係呢啲唔得嘅。咁你要咩咧？我中意佢就咁坐喺度，乖乖地坐喺度。咁然之後我同佢講嘢咧，佢就會同我講嘢嘅。你唔同佢講嘢，佢唔好講嘢係嘛？佢唔同佢講嘢就講少少咯，即係可能你今日點計嘅好驚啊！真係自己，好驚自己講多咗真係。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佢我妹妹嗰啲係咧黐纏到一送咗佢翻屋企，然之後就講電話講到夜晚嗰啲嚟。哇，咁即係送到翻屋企門口呢頭閂門，阿妹入咗去啦，去個廁所翻出嚟個電話就響啦，一路嗰度瞓覺啊。係啦，咁啊呢啲太黐纏啦，咁太黐纏又唔得咯。咁唔好介紹嚟識啊咁樣。係咯，聽到呢度咁驚，死都爆佢好多嘢嘅真係，唔係爆多啲啊！我對靚妹有興趣多啲。唔係因為我自己你個火火女仔咧要傾電話嘅，即係呢樣嘢係我頂唔順，因為平時好多嘢講，但係一對住個電話咧，唔知點解特別冇話題嘅。係啦，我真係好唔中意講電話嘅。點解？因為個電話拎住好攰啦，而且好熱啊個電話，又要成日 hold 住，你諗唔到嘢又猛喎。我係完全唔中意傾電話㗎。我好怕傾電話，五句到，其實唔係啊！你唔係怕傾電話，你唔聽電話你係啊！我連聽電話都唔想，你更何況你好中意傾電話嘅？我唔中意，我唔中意，我好中意嘅。sorry，真係我好少傾電話，好中意。我由細到大都有一個女仔成日同我傾電話，我由小學開始已經習慣嘅。但係嗰個未必係我女朋友嚟嘅，打床都有。呢啲叫 best friend 咯，枕頭，地下枕頭。嚇！地下枕頭啊！係啊，以前啲地下都好長地下錢莊係地下錢莊，地下賭場啊！地下枕頭咩？地下枕頭？你哋冇聽過呢個 term 啊？未喎，真係學嘢啦要。咁咧就係話咧，地下枕頭嘅解釋咧就係可能我已經有男朋友啦，我已經有火火啦。咁我心裏好中意講電話嘅。咁我咧就有啲好想講嘅嘢。但係我男朋友火火唔中意講電話嘅，或者佢好個 respond 唔好，咁我就要地下式，就同我傾，同你傾。係喎。咁點解係枕頭咧？係因為當你唔開心，你就成日攬住個枕頭咧喊，咁所以就地下枕頭。係。女人有地下枕頭，你哋有隨時飯盒。佢哋有啦。地下枕頭。我係一個殺一個。唔係，我係地下枕頭嚟喎。唔係，如果佢咁解釋地下枕頭冇乜所謂，佢分擔咗我嘅事啊。我冇做過啲乜嘢，呢個地下枕頭 OK 啊。掃下苦我又唔使聽嘅，咪等呢個麻甩仔聽咗佢咯。係啊，唔衰噶。咁我心公知你嘅條件真係好啱咗地下。係啊，好啱啫。係啊，我成日做噶。咁然之後啲女朋友咧就同我講啊，我個男人好衰啊，衰乜嘢？咁我咪同佢傾下偈啊咁樣咯。係咩都講嘅喎，真係咩都講。但係就真係係 friend 咯。friend 咯，係房事都講嘅喎。我而家講緊。但係呢啲有少少似。係啊。咁你就過分咗啲喎，但係。嚇？枕頭啊嘛，咪即係好似姊妹咁噶，即係我成日喺嗰個情況之下，我成日都問自己我咪基㗎，真係啲女同女仔講點會係基咧？唔係啊，即係但係我個係啊，嗰個身份係咩？佢咁樣對你啊，冇理由嘅，即係衰嘅咁衰嘅咁樣，咁啊賤格啲，係好似夾硬啊，唔係啊嘛，點會啊？點夾硬啊？點夾硬？我唔八卦嘅喎，我真係咁啊唔得啦。咁嗰啲男人咪真係咁，睇你做枕頭，有時係咁啦。你唔係八卦佢點樣？唔係㗎，我唔八卦。只係聽完講一句，係啊，跟住佢話，睇到我都想啦。你就做呢啲嘢，好嘔心。咁你真係有啲機嘅佢啊！你真係有啲機。你俾我一定問佢，咁點啊？佢點夾啊？你好，當其時你把聲係點樣？佢點夾啊？佢唔手夾硬先至有手夾。我救你兩個夠啦！你兩個麻甩佬話係突咁樣，我係就會驚咯。但係我真係覺得 Amy Chan 係我心目當中咧咁多個女仔當中，如果拍拖嘅話咧，我一定揀佢嘅。點解咧？佢好係啊，揀拍拖一定揀你㗎。哇，好感動啊！係啊，因為你個人好得意啊，我覺得佢呢個人，即係好似啲傻傻更更咁樣啊。咁佢又會無端我見過一個女仔跳芭蕾舞，我未見過你啊，唔好俾我見到你，我會迷上㗎。咁我即刻跳一場。我試過真係。唔好，千祈唔好，我唔想。你見到嗰個唔係 Natalie Portman 係嘛？我真係見過一個我朋友個女朋友係跳芭蕾舞，咁有一次喺台上面佢就跳一次芭蕾舞，我睇住我中意咗啊！我真係中意咗，有少少想叫嘅衝動。冇，即係但係嗰種愛嘅感覺咧，因為佢芭蕾舞當中好嗰種美感咧，哇，好讚！咁跳芭蕾舞讚啊！呢樣嘢芭蕾舞女仔係一跳緊就散發咗。係啊，好
太美啦，太優美啦，仲要係你係高高瘦瘦喎。咁但係我中意佢一樣嘢咧，佢雖然咁優雅啦，佢行出嚟佢唔係靜英英噶嘛，佢黐孖筋噶嘛，佢係話俾你聽。咁我覺得呢個幾好笑㗎，呢個真係。多謝你。對比幾大，有啲幻想嘅。係有啲幻想。優雅佢又有喎，間佢又有。冇呢個黐線喎，咁樣咧，跟住又可以擘大隻雞字馬喎，仲要空中喎，地下冇咁吸引㗎，空中雞字馬喎。然之後佢仲喺度笑，諗起都開心啊！真係，要唞一唞，要唞一唞。I can tell you looking at me, I know what you see. Any closer and you feel the heat. GG. You don't have to pretend that you didn't notice me. Every look will make it hard to breathe. Bring the boys out. Yeah. You know. Bring the boys out. We bring the boys out. We bring the boys out. Yeah. Bring the boys out. Soon as I step on the scene, I know that they'll be watching me, watching me. I'ma be the hottest in this spot. There ain't no stopping me, stopping me. I know life is. 李小姐。唔係啊，真係啊！阿 Amy Chiu 真係 OK 啊，以女仔嚟講真係好難得㗎啦。我都覺得係。係啊，好難得。其實好似我頭先傾偈咁，點解我成日都咁針對佢咧？我哋沿用呢個香港仔追女仔嘅必殺絕招就係同佢鬥下氣嘅。佢唔同佢鬥，佢邊記得我啊？哎呀，死啦！記得咗你唔記得我哋添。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做 model 係嘥你嘅。你因為你個潛質係根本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哇！即刻升華喎！你又用咗啲外國人嘅方法，猛咁讚個女仔啊！呢個蘇標，你明唔明？佢唔係一個喺硬照上感動你嘅人嚟嘅，你明唔明啊？即係當然一個 model，佢有佢自己個 value 喺度，個 value 梗係好高啦。如果唔係點會即係外國啲咁多即係咁多model 係咁出名？但係你而家個 value 係你係喐動嘅，然之後你嗰個係一個藝術嚟㗎嘛。所以我覺得你係應該唔止係一個 model。你應該唔好再做 model。係啊，你一個芭蕾舞 professional grade 行出嚟都唔同啲啦，同啲即係行出嚟真係唔同啲。即係佢講你嗰個，你唔好嘈住我讚啊 Amy Chiu 啦！你知唔知道？如果佢遇到阿周海光呢啲人咧，佢弊啦。嚇點解？佢走出嚟話你做咩嘅？我跳芭蕾舞。哇，藝術家喎！如果同周海光講你做咩啊？做 model，即係冇嘢做啦。係啊，咁樣係啊，係㗎。千祈唔好同人講做 model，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女朋友，我接我女朋友，佢經理人喺度啤住我哋啦。係啊，你諗下我接我女朋友放工喎，佢教小朋友跳芭蕾舞，一行好似 Amy Chiu 咁樣，哇！啲兄弟見到恨死啊！我日日嚟幫你湊細路，真係啊！如果我唔係如果唔講咗呢啲啫，真係我自己都學芭蕾舞啊！嗰條褲真係為你而着啊！真係為你而着，真係啊！嗰條褲真係唔着啊！不過係喎，可以跳得2堂1堂啫，即係唔可以跳連堂咯。啲血唔到，太攰啦係嘛？睇攰嘅，即係對一個男人嚟講，你帶個女朋友出嚟，人哋話：咦，阿嫂做咩㗎？我跳芭蕾舞嘅，個個即係即刻吞一啖口水，頭一坐坐啊！真係㗎，係啊，唔好同人講做 model 啦。芭蕾舞你而家呢個呢個係一個 art 嚟㗎嘛，咁而你去到嗰個 grade 係唔係容易啊嘛？所以我覺得真係唔好再做 model 啦，真係。我見到人即刻望住你，咪得閒接下 job 咯，係啊，接下 job 嗰啲咩買花帶，你諗下，你平時影嗰啲係真係咁啱嗰次瞄係可以幫你，就發揮到你啦，發揮到你。我見呢隻條腿嗰個長同埋擺嗰個姿勢，哇！呢個姿勢即係呢個姿勢嗰個美感，其實嗰個攝影師我唔識佢，我唔識個攝影師好冇啦。但係嗰輯相唔係你嗰個擺個腳嗰個角度，嗰張相根本冇咁靚。我冇睇過張相，不如你假一次嗰個 pose 得唔得？即係嗰個 pose 唔係啊！真係佢個 pose 擺落，哇！呢個靚到唔係個攝影師犀利，可能個攝影師都犀利啦。我唔識啦，我呢啲本身個 model，但係本身 model 嗰個擺嗰隻腳嗰個氣質就呢張相就最靚啦。你問下劉墉我知係咪啊？我睇過啦，我淨覺得我得兩個人嚟啊！第一個咧，我係見過劉德華擺喺個頭上面，第二個就係佢啦。幾時？你話真係啱，我真係問㗎喎，真係㗎喎，真係。劉德華擺喺佢個頭上面，唔係佢擺喺人哋個頭上面。係咯，唔係。劉德華影相之前，佢就算影咩相，之前都要拉筋，隻腳就擺上頭上面。係咩？幾下咁樣，跟住個光華嚟㗎嘛？係真係嘅，
唔係意思係佢唔係，佢意思係拍拉影相之前拉筋啊嘛。係啊，所以我真係嘥咗你啊！真係呢個藝術操藝真係太高啦，我覺得。所以我會繼續再進修，即係有機會嘅話，會再考一啲 grade，考其他 cert 咧係 for 日後教跳舞嘅路咯。哦，咁都好啊，都開心。不過你睇呢啲，你呢啲咁嘅養監嘅，你呢啲咁樣嘅生活咁樣咧，你係嫁個有錢人嘅，你係最似嫁個有錢人嘅一個。我啊，係咩？好感動啊！好開心，你又用呢啲讚佢啊！呢啲咩女人嚟嘅？你嫁有錢，有錢好開心，好開心啊！好開心，我嫁個有錢人。你話 Jessica 阿空姐啊嘛，佢個樣似係嫁個有錢人嘛？哇！佢次次都係同佢唔係有唔同。你又用 Jessica 嗰個係外國人，外國有錢人。係啊 Jessica 佢應該係嫁富二代嘅，唔係啊？佢應該嫁嗰啲係啲中東佬啊。係係啊，你中東佬，我覺得佢個樣係似中東佬中意佢噶嘛，空姐。即係印度嗰啲。係啊，印度中東。你係似係嗰啲有錢佬嚟嘅。係，不過佢做第三個老婆。嚇？唔係，如果個佬後生，你第三個老婆。所以其實你學叻啲咧，即係將考嗰啲 cert，你淨做一啲半山上面教小朋友嗰啲，就有錢人㗎啦嗰度。你人哋係爹哋媽咪咁。唔係佢一定死咗老婆啊！係啊，真係。係啊，香港成日都死老婆㗎，好多老婆死㗎，死老婆跟住中意你，就娶咗你，然之後娶咗你，佢就死咗啦。跟住我，哇錯！唔係，你唔使驚，你到獎揾我哋啊！係啊，冇嘢㗎，我都冇問題㗎。有錢又孤單嘅女人，我最中意。淨係做地下枕頭啊！你打俾我啦，啲枕頭，我做地面嗰個地面枕頭啊！李小姐，好咁啊！我哋睇下 Amy 超佢。睇下佢現任嘅男朋友先，好。我哋而家未睇嘅，首先你一路揾相俾我哋嗰時，你話俾我聽，你形容下佢係點嘅先？因為上次嗰個 X 咧大失所望啊！你話又高又靚仔，又矮又肥，唔係松鼠人，唔係佢話又肥矮但係靚仔嘅，肥矮靚仔。係咁我望一望，其實我心裏面諗乜？原來你哋眼中咁叫靚仔，其實我 OK 嘅。係係，原來我而家發覺，原來我真係幾靚仔啊！你唔得。你唔得，你過得就閃一閃都閃唔到先。我都話以為大家講得快咧，唔過啦。劉德華快咧，以為師傅我靚仔，係啊。劉德華擺隻腳喺個頭度咧，真係過唔到。我就話自己靚仔又過唔到。形容下先。咁其實就係好中意嗰啲類型嘅，咁就係唔好用呢個包仔。繼續講。咁就可愛嘅，官仔骨骨，同埋係好乖嘅。好，我點乖法咧？我想問你。乖就係唔講粗口，唔食煙，唔飲酒，唔蒲。我都係啦，怕醜。我都係。你得完未？你得完。哇！嗱，好衰啊！你哋。哇！搞乜嘢咧？頭先佢講咩啊？唔飲酒，唔食煙，唔蒲。你俾我總結，佢唔食煙，唔飲酒，唔講粗口，唔蒲，同埋怕醜。我個總結係唔係佢想嘅。係佢嘅資質逼佢咁噶，係咪？其實我真係覺得咧，我真係太早拉埋天窗。我諗我追你我係得嘅，即係以我頭先都擁有咗佢嗰啲要有嘅嘢啦，係咪？怕醜喎！我怕醜，我平時唔係佢咁都唔怕醜，唔通我怕醜啊？真係唔係，我先講先，唔係，因為咧，我真係估唔到，你揀個男朋友咧，你呢個咧係好明顯咧。係一個好乖嘅男仔嚟嘅，但係呢個感覺同之前嗰個麵包超人係好似喎。麵包超人就 Q 咯，唔係佢呢個 Q 太郎嚟嘅，所以有啲圓圓地係咪？眼圓啊，眼圓、鼻圓、嘴圓，Q 太郎係咪？嗱，我而家形容少少，我覺得佢樣似咩咧？就係哆啦 A 夢裏面嗰個老師，哆啦 A 夢老師，即係大雄嗰個老師啊！唔係啊嘛，而家老師。大雄嗰個老師喎，唔係律頭老師喎，大雄嗰個老師，但係瘦版嘅，係啊，真係好似啊，成日鬧我大雄做咩唔交功課喎，係啊，好似，不過唔係呢個男仔好男仔嚟嘅，睇得到，真係㗎，真係㗎，純品，同埋佢，你睇佢個眼好圓啊，佢又唔中意講大話嘅。同埋佢重情嘅，你見佢個嘴唇厚嘅，咁笑容好率直，係啊，好率直，我見得到佢係率直嘅。真係點解咁得意嘅咧？你個樣係起晒角咁，中意埋啲嘢圓咕碌嘅，就
就係因為我起角啊，我想揾一啲即係唔同嘅嘢咯。但係佢點夠膽去追你至得？係咯，點解啊？你個樣起晒角，佢點？你唔好詆毀人咩？點解佢咁夠膽追你？佢都真係好大膽喎。又好大膽，係真係佢主動追你嘅。真係主動追我。係首先就係之前即係其實識咗大概1年到就開始追我啦，咁樣咁就。表白咗一次唔成功之後，就等多半年之後，佢就 plan 咗一個好 romantic 嘅表白，好似同你哋講過㗎啦。係啊，講少少。就係佢 book 咗直升機，咁就喺上空嗰度諗一段嘢去，即係背咗㗎，佢係自己背咗去表白咯。係啊，咁就好感動。同你一齊飛啊！係啊！即係上到去講。陶淵明獨愛菊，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盡還復來，休黑羊左右且為樂。講咩你真係？佢通常都離唔開係咪嗰啲啊？能夠識到你係我一生裏面最開心嘅事嗰啲啊？佢話我知道中意一個人唔係應該要擁有佢，但我今次想自私一啲咯，所以我就。但係你留意喎，喺直升機上面。咁樣個嘛，都係戴住個 headphone 用個咪講喎，係啊，係就係咁樣先。喺用個咪度。其實我就知道佢係想再前手啲。係咁樣嘅，真係喺直升機上面係咁樣嘅。係話俾你，因為佢一定有個 headset 戴住嘅，係有個耳捽啫，耳捽啫，係啦。咁就因為咁樣，前面啲人聽唔到嘛，因為嘈咁啊喺我耳邊講咁樣咯，係啊。咁都係有計啦，直頭。係啊，估唔到咧呢女。咁但係呢個行為就真係實食嘅，都唔係個個男仔。唔係有錢嘅咧，佢又係。小康啦，佢都係。都係做咩嘅？小康坐直升機做咩嘅咧？iBank 咯。iBank 唔係小康啦，iBank 一年20個月嘅。你知咩叫小康啊？咩小康？屋企開間辦館仔嗰啲先叫小康啊！你明唔明啊？咁嗰啲 iBank 你 iBank 係連咗20個月啦，好景30個月啦。我而家講緊係掃地嗰個，即係你唔好俾個呃我話俾你聽，做 iBank 嗰啲。真係揾好多啊！面懵心精嗰啲，係佢似 iBank，我頭先一睇個樣，就即刻睇到啦嘛。係啊，頭先好似蘇文峰睇相咁講，第二啲嘢知，一個 iBank 我唔係講笑，我話佢嫁有錢人，呢個係似有錢佬呢啲。哦，呢個都似。咁即係嫁㗎啦呢次係嘛？拍幾耐拖？差唔多2年啦。哦，穩定。我差唔多喎。咁穩定啦。穩定啊，係啊。佢而家正嘅搏殺期嘅，應該佢年紀應該係搏殺係啊，所以佢搏殺期，只要你乖乖地喺佢身邊嘅咧，佢娶你唔難嘅。但係你要預咗佢搏殺完之後咧，佢結咗婚就會滾咯。唔係你真係冇辦法。梗係要啦。你諗下，佢喺一個人生最當擲、最當打嘅時候，佢就奉獻晒俾呢個奪命金。咁然之後佢走翻出嚟嘅時候，當佢有錢可以享受，佢呢啲40歲前一定可以退休嘅。如果佢做得好嘅話，咁你35歲退休之後，我做乜嘢咧？哇！咁我好悲哀喎，我將我最青春嗰幾年俾咗佢。唔悲哀，你要記住，你攞住嗰啲錢就得啦。咁我冇。所以咧，走嘅時候記住55億。有咁多咩？你唔好理佢啦，都要攞啦。你為呢啲要密謀㗎，一結婚嘅時候你好開定計住佢數，睇住佢啊，係啊，有冇買 contract 先啊？係啊，有冇買飛機啊？咁啊計住佢啊，咁樣啊。我想問佢揾一個做 iBank 做 iBank 嘅人好悶嘅喎。佢想揀嘅咩？佢追佢嗰陣時佢都未必知佢做 iBank 㗎。嗰陣時未知㗎。係咪啊？係咯，做 iBank 嗰啲好悶，成日講錢啊，嗰人即係你上直升機嗰種浪漫就最浪漫㗎咯。但係其實咧，反而我個人咧係中意一啲男仔咧，佢係唔會。好識氹人嗰啲，係啦，越識氹人，我覺得你都會氹我，咪真係會氹第二個人咯，咁樣，咁我就會係咁諗啊，嗯有一個閘喺度，會覺得，除咗你氹我，你又氹其他，但係如果啲蠢唔係蠢地，係啊，蠢地啦，你係中意蠢地，你係直接啲啊，我嘅 Sandy 嗰個啊嘛，以為蠢地嗰個，係我嘅 Sandy 做咗蠢地啊，佢平時唔讚你喎，佢平時即係可能口窒窒咁，其實你今日好靚，哇！嗰下你覺得好正，好感動啊！佢係知啲蠢咗啲記唔記得上次佢講個松鼠人點解感動佢啊？唔記得咗，就係咁打個頭啊！佢都冇還手，淨係有電話佢打我頭，佢打我頭啊！報警都唔還手啊！跟住差人嚟到個頭穿晒啊嘛！佢係中意，明明係蠢。咁因為佢係忍耐力啊嘛，又唔還手，即係男仔好暴力嗰啲，你大家見得多，即係你打我打翻你咁好 hit 好多，但係能夠忍耐到喺呢個情況仲處變不驚咁報警啦，咁我就覺得係非常之少。我諗你錯咗啦，依家10個有9個都係咁嘅人嚟㗎，你揀咗呢個世界10個裏邊有9個㗎咋？係咩？梗係啦，你個個可以還到手㗎。你諗下個男人要嚟保護你，佢唔係選擇 A 打嗰個男人，B 拉住你走。
而係企你即刻俾個男人打呢個，呢個咪有啲問題啊？唔係唔好講，不過佢有自己選擇嘅，佢自由嚟嘅，自由嚟嘅，係啊。多謝你俾呢個自由我。唔係，我又唔會太過猛嘅，因為其實我已經唔喺 market 當中，唔喺 market 當中，我又唔太猛嘅。即係如果我好似你哋咁仲喺 market 當中，我真係猛猛地㗎。即係我望一望嗰陣時，哇！好在我心裏邊咧，好在我唔係 market 裏邊啫。因為因為點啊？因為真係嬲我真係啊！我見到我技安咁樣，佢個老師咁樣。你睇我個 ex 都覺得佢哋唔得喎，係啊。唔係呢個男仔好嘅，好嘅。你呢個好過上一個啦。起碼成熟啲，咁穩重好多，穩重啲，同埋感覺到佢高過我咯，最緊要係即係咩？係啊，呢個高過我㗎。哦，之前嗰個就矮過我。同埋真係有錢。不過我聽你咁講，佢有錢都對於你好重要啊嘛。你識佢嗰時未有錢嘅？冇乜。即係你識佢嗰時做咩？你識佢嗰時做咩嘅？識佢嗰陣時都係 bank 咯。哦，做 bank 就唔係 investment bank。其實都係 I bank 嚟嘅，但係佢同我講話係 bank 嚟嘅啫。哦，即係話 bank 嚟嘅啫，就冇講咩。跟住就發覺咗原來係叫做 I bank 咁樣。呢個發覺都幾好驚喎，真係，都幾鬼驚喎。啊，原來係 I bank。你對呢個世界認知都幾求其啊！你話原來係咁樣。咁你最覺得，如果你男朋友係頂你唔順嘅，係頂你唔順啲乜嘢咧？頂我唔順，唉，其實我真係覺得自己好難頂噶，因為咧我 EQ 好低噶，係啊，周然發脾氣嘅，係好任性野蠻咯，我覺得發脾氣會點樣嘅？喂，咪先停一停先，任何一個女人冇話俾人聽，我好任性同野蠻，嗰個都有限嘅喎，有任性。我識咁多咧，個就話俾你聽，我都唔同人拗嘅，但係最中意拗㗎，係啦，所以我想問野蠻㗎，但係最野蠻。你話你咁講過你話 EQ 低，你 EQ 應該好高喎。起碼你睇得出你自己 EQ 低喎，起碼我下次去講我哋 EQ 唔好。我哋下次叫個細眼仔嚟審審佢，唔係好男仔，我哋唔好俾你同佢拍拖嘅。係咯，唔係你講我哋 EQ 低嘅各有啦。你最癲嗰次係咩先？有冇？最癲嗰次啊？哎呀，咁我又好難諗翻起最癲嗰次，但係又好似冇乜喎。哎呀！最近嬲嘅，而家最近哎呀嗰樣有啲似蔡少芬啊個樣。有人講過。係啊，都似蔡少芬喎。即係會打佢咯，即係打佢。點打啊？你揾個示範。揾火火嚟。踢腳都咩事啊？隻腳踢我而家示咁高。範一次，你睇住啊。嗱，譬如我有時咧見到咧，我做咗啲咩先？我做埋嗰句啊。例如你行街上面，你望住個女仔。哇！個女仔幾靚喎。咁咯，即係啪咁樣打佢，然之後就會翹手擰轉個面，即係話俾佢聽，喂，我而家嬲啦。如果佢唔氹翻我咧，我就喂，我嬲喎，你點解唔氹翻我啊？即係咁樣，即係好。對唔住啦。哎，好好啊，真係。好啊，呢啲。十九九個話俾你聽，如果佢嬲嘅話咧，咩啊？咁嬲啊？你嬲啊？我冇嬲啊。係啊。你做乜唔睬？我冇啊。我冇嘢啊。佢頭先有做過又冇嘢咩？幾時有？你知唔知咩叫啷仔？你知唔知咩叫 EQ？你知唔知咩叫野蠻啊？你自己究竟？係啊，一個女仔最好嘅地方就係你嬲，你話俾我聽，我嬲啊。係啊。我哋最憎嗰啲女仔。好啦，係啊，我氹你啦。咁好啦，你氹翻我冇事啦。喂，好多女仔係咧，佢及到你望女仔，然之後佢唔出聲，即刻做咩啊？放黑氣。放黑氣，然之後捉咪冇嘢，冇嘢啊，冇嘢咩？冇嘢啊。然之後去到今晚食下飯，你真係覺得冇嘢啊？係啊，咁樣我又忍唔到咁耐，我 EQ 冇咁高。佢問你真係覺得冇嘢？有咩啫？你自己知。係你自己知。哇，唔得啊呢啲。係啊，跟住之後咁有咩嘢啊？冇嘢啊！我話死啊！咩？你咁即係有嘢咪講冇嘢咯？冇嘢。我都話冇嘢咯。係啊，跟住之後就冇件事啦。第二日你真係覺得冇嘢啊？可以講4日㗎。4日啦。我試過係最衰嘅咧，就係如果頭先個例子，我望咗個女仔啦，望完其實我自己都唔記得㗎啦嘛。隔咗2日之後，記得2日前你做過啲咩？你真係唔記得？你使唔使我講？係，我話你最好就自己講啦。係啊，我做咩啊？我做過啲咩啊？晏晝4點幾嗰時做過咩啊？咁樣，跟住我死啦！我做過啲咩啊？咁樣困擾咗我1日。到最後都係冇答案，要我自己去快有。係啊，你好好噶啦。咁就頭先嗰啲都唔係叫做打我啦，拍你咯，咁要打你啊！大力啲可能再大力。喂，我話俾你 OK 啊！我想問你，以前啲咩男仔追你啊？點解你揀呢啲咁嘅？唔係，sorry，因為有童年陰影係嘛？覺得好靚仔啊！嗰啲籃球隊長追你咩？係咯。我以前讀女校嘅嘛。你錯晒啦！靚女又跳芭蕾舞，冇個李治廷嗰啲走出嚟嘅。係咯，李治廷，我覺得我其實你唔係你男朋友唔好，係我 expect 係李治廷。
我明各位，即係你阿爸阿媽咧，每一次見到新帶男朋友翻嚟咧，佢都抌嘅真係，都係好唔中意。阿爸抌自己，阿媽抌阿爸，抌嘅係，即係點會唔抌啫？即係你搞咩？唉，即係嘥咗咁樣。你真係嘥啦！我咁樣起碼都要同古天樂一齊噶嘛。係啊，即係我起碼係古天樂。你咪每次帶男朋友翻屋企食飯，你都見到你阿爸搖頭咁捉住你阿媽入房閂門。爹哋媽咪好錫佢，當佢可能係因為我以前遇到有啲真係衰得好交，但係靚仔嘅，即係李治廷咁嘅。少少靚仔都唔靚仔，係啦。點衰咧？所以我會覺得即係衰到你老豆同埋阿媽求其有個男人走翻嚟就已經好開心。似樣嘢啦，係啊，因為好呢個真係好怪，即係之前嗰啲點衰先衰到咩啊？係咯，即係衰嚟聽下。當住你面識第二個。好，我停一停先，轉頭翻嚟再講下，好想知。公子小姐，講埋最後一 part 啦，有幾衰先個男仔？以前嘅有一個男仔係曾經去同我嗌交啦，咁然之後我影你嗰個，影我嗰個，影你嗰個唔記得咗，偷影我裙底啦。吓，你男朋友偷影你裙底？點解你知嘅？sorry，因為佢上次話有個男仔打電話去病啊嘛，我影你啊咁樣，記唔記得有個男仔同佢啦？影。我以為你知道，佢係我自己偷影你裙底，即係你自己男朋友偷影你自己裙底。係啦。佢係咩情況？即係佢同你鬧交，點解影你裙底？講嚟聽。因為其實分兩件事嘅，咁就係喺下樓梯啦，個 lift 壞咗啦，咁佢係嗰啲好中意攞住個相機周圍影嗰啲人嚟嘅，咁啊有一次咧，咁佢就無啦啦就話，不如你上樓梯先，咁我就覺得，lady first，咁啊行啦，行咗幾級之後，因為我嗰日着短裙嘅，咁然之後擰翻轉頭，佢影緊我，咁樣影緊，跟住佢影完之後咧，佢就自己喺下邊唔上嚟，就自己望住個 mon，咁樣嘅，係啊，跟住之後我就係啊，佢發出咗呢一個聲音。哇！真係，然之後我就行埋去啦，咁我就話做咩影啲？佢唔俾我睇，佢唔俾我睇，咁然之後我就搶佢啦。我話咩嚟㗎？哇！見到自己裙底，即打底喎。OK。然之後就叫佢 delete 咯，咁佢就唔 delete 啊咁樣。拍咗幾耐拖啦嗰陣時啊2個月到啦。係啊，好激氣㗎！我同佢一齊。咁之後有冇嚟？又唔係好激氣啫。你而家做咩個樣好似佢仲諗翻嗰陣時？真係好激氣啊！唔係佢個腦幻想翻嗰張相，我見到佢。因為咧，其實佢咧係曾經做過一啲類似好 part time 嘅 freelance model 咁樣嘅。咁嗰陣時咧，我就讀理大，去讀城大啦。咁咧。哇！真係好激氣啊 ！OK， 我哋講一次去麥當當食嘢。咁咧，話説咧嗰次咧，我就話我買嘢食啦。咁 suppose 男仔會幫女仔啦。咁唔緊要，我話你識唔食嘢？我去買。佢話我唔食啦，我冇錢啊咁樣。咁我就好窮喎，真係大佬。唔係，而家係老麥喎，大佬。我話俾你，男人嘅講得呢句嘢，只不過係縮骨啫。嚇唔係嘛？係啊，老麥喎，老麥20幾蚊都冇咩？跟住咧，然之後咧，咁我自己買㗎啦。咁咧我就諗住出去買。嗰陣時咧，佢就嗌住我，佢話你幫我嗌一個開心樂園餐，係啦。縮骨啦，唔係，嗰樣嘢好恐怖。你諗下，一個影人裙底嘅人識開心樂園餐，其實好變態，好變態。我仲要換埋嗰個公仔噃。啱啦。然之後咧，我就飲朱古力，我係記得我飲朱古力奶嘅嗰日。咁然之後咧，我就飲食啦。跟住佢就話：可唔可以飲你2啖啊？咁樣喎。咁然之後咧，我就話好啦。咁佢飲緊。包箍咧？佢食完佢個雪糕之類嘅嘢㗎。咁然之後佢就飲。咁佢飲嘅時候，我就嗰陣時係出斜流院嘅。咁然之後我就攞佢個斜流院公仔嚟睇2眼啫喎。跟住佢就搶翻我個斜流院公仔，話呢個餐我㗎，擺翻我個袋度喎。然之後咧，我就發覺啦，你中意人真係有問題，唔係啊，真係好明顯，真係童年陰影。跟住好想真係好嬲。咁然之後我就發覺佢飲完嘅朱古力奶，佢就剩翻少少就俾你啦咁樣。跟住我冇，即係佢攞你杯嘢嚟飲，自己飲到剩翻一啖。剩翻一啖，應該係小學嗰時先會做。剩翻少少就即係擺低，跟住我就睇下有幾少啦。原來係得幾粒粉啦，最後尾粉。然之後我就好嬲啦，我就話：有冇搞錯啊？你剩翻幾多粉㗎？跟住咧，佢就話：你唔係為咗一杯朱古力奶嚟而同我計係嘛？咁樣咁樣嬲得不得了啦！佢眼向上望，真係好嬲啊！真係，我諗佢真係有問題喎。呢個人真係識佢咁嘅男仔啊！係啊！但係呢個拍咗幾耐？呢個5個月咯。哇！咁你真好彩，個人生都仲
係啊，仲有一次啊，俾我講多次啊。好，因為我喺理大噶嘛，係啊，咁佢喺城大啦，其實搭一個火車過嚟係好近嘅咋。然之後咧嗰陣時我咧成日夢寐以求個男朋友咧會過嚟理大度接我啦。咁係啦，好正常啫。係啦，咁我就話不如你咧過嚟揾我食飯啦咁樣，咁佢就拒絕咗喎。個原因係咩咧？你哋已經好難估得到。好，你講，你好難估。你哋估下。佢要斜流院公仔話我嘅差咯，好難喎。係咯，跟住望住個相機。呢個真就係唔係我，應該係你自己女朋友。係啊，個真人乜嘢啫？係咯，乜嘢啫？好奇怪！你應該即刻跑上去攬住佢就嘴㗎啦嘛。係咯，仲我要睇乜啫？佢自己女朋友。係啊，黐線喎。係啊，然之後咧，佢講原因係咩？個原因就係因為車費咯。真係因為車費，咁算啦。咁我就過去城大揾佢食飯啦。咁佢咧就好中意同啲男仔咧交換衫着嘅。係啦。交即係。你有呢件衫好靚，好型，即係如果縮骨嘅，係啊，我同佢交換啦。係啦，交換啦。咁嗰日我就同咗佢同埋個男仔啦，咁就一齊坐低食飯。佢就不斷同個男仔講嘢，咁佢就咁你已經自己就食啦。食啦。咁個男仔就問佢：喂，你做咩今日唔着我件衫啊？跟住好機啊！責佢啊！好機啊！心理好機啊！真係責佢啊！跟住佢就竟然指住我咧，就話我女朋友唔中意啊嘛，咁我覺得你係冇講我唔中意嘅係嘛？我話佢賴你嘅啫。唔係，我都有講，應該喺呢個時候咁樣講嘅。嗰件衫咪點解唔中意咧？你點解又唔中意嗰件衫咧？咁大件事咧？我係唔中意佢同人哋交換衫着，即係覺得好似我有好多衫啊，好型啊着。我想問你咁樣㗎？我想問係啊，咪就係縮骨咯。唔係真係啊，真係你買一件貴嘢，我買一件貴嘢，然之後交換着。係啊，型貴嗰啲。即係買件縮骨仔。但係頭先你講咁多，其實佢都係一個算爆嚟㗎啦，都係。係啊。真係算爆，絕對算爆啊！絕對算爆啊！然之後佢竟然咧有一次佢就同一個女 model 咧去影相喎，咁發生咗關係冇發生關係，但係佢同我講翻就係話，哇你知唔知啊？我今日咧同個女 model 影相，佢要換衫喎，我喺條罅度見到佢咧，佢個胸啊，即係佢有講話，因為佢 new bra 嗰啲咁嘅嘢啦，我見到喎咁同我講。係啊，我覺得點會同你分享？點會同你分享？咁又唔係，咁又好正常嘅。我睇下咩心態咯，咩心態咯，即係見到嘢。如果加埋之前嗰個影相同埋開心樂園餐，就跟住同個男仔換衫嗰啲咧，係啊，都幾變態喎。所以我就覺得唔好咯，之前嗰啲就真係好唔好咯，令我有個好唔好嘅回憶啊，污點嚟嘅呢個。呢個係冇分開咗幾耐啊？幾多年啊？3-4年啦。3-4年到啦。但係你嗰套怒火同埋嗰個頭先個樣係燒唔到喎，係仲未走喎。咁我覺得啱大佬，佢啲咁嘅古仔真係唔係咁易燒翻到啊！我擺上台講一次嘅會。係啊，我真係會擺上台。會啊，黐線咧，即係唔係呢個世界有個男仔同你講我買開心樂園餐，佢斜流於我㗎。錢唔俾，跟住斜流於我，然之後飲曬你杯朱古力，整翻少少望，整翻啲粉喎，咁爆笑。呢個都笑你唔講，講出嚟點解佢自己？仲要話你唔係同我雞啊嘛？最好笑係剩翻啲粉啊嘛！好啦，今日 Amy Chiu 真係估唔到係咁嘅女仔，得閒上嚟再同我哋傾下偈啦。好啊！希望你嘅舞蹈生涯繼續努力啦。我知你遲啲會見咗，即係可能10年之後你俾一個闊太咁樣嚇，揸住啲咩 MX 袋啊喺我前面行嚟行去啊，坐住直升機嚟揾我哋啦。係啊，希望到時係咁樣啦。好啦，好啦，拜拜。